Anson，你睇緊咩報紙啊？唔係啊，我今日嚟麥當勞嘅50週年展，啊，50週年展覽啊！睇到啲咩㗎？睇到之前嘅麥當勞。聽講咧，佢哋還原咗咧1970年代銅鑼灣百德新街係啊，第一間麥當勞嗰個面貌係咪啊？係啊，咁不如我哋入去睇下啦。好啊。我想偷食麥當勞。可樂定橙汁啊？冇嘢飲喺裏面，整蠱你係咪啊？係真係整蠱咗啊！我哋入到呢個還原嘅麥當勞店鋪，好得意喎！你知唔知道啊？麥當勞以前咧個地下嘅特色咧係紅色磚嘅，係啊，仲有啲乜嘢食啊？你望下，有漢堡包啦，有薯條啦，同埋有嘢飲咯，你睇下嗰陣時幾多錢？好抵呢個喎！巨無霸幾多錢啊3.4蚊， 3個4喎！你最中意食嘅薯條幾多錢啊？ 1個6咯，如果大嘅話。好啊，個6啊，細嘅1蚊啫喎。不過嗰陣時嘅1蚊咧，可以買到好多嘢。係啊，仲有飲品啦。啊你睇唔睇到咧？以前係冇橙汁㗎。我爸爸最中意嘅可樂只係0.8蚊喎。係啊，8毫子嘅真係。大嘅幾多錢？大啊，好似1.2啊，好似啊。個2啊！以前嗰啲鋪牌咧好靚喎，而家望翻，你睇下以前嘅飲管咧係可以隨便攞，係啊，擺喺呢啲桶裏面。仲有咧紙巾咧都係咁樣自己攞㗎。係啊，呢個啊，跟住啲盤咧上面係會登出麥當勞嗰啲產品喎。係喎，係啊，係俾其他人睇有咩食用。係啊，即係你食下一個包就話，哦，我好想加多個巨無霸啊！咁跟住咧你就出去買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啊，呢度裏面廚房，你睇裏面啊，裏面嗰啲麵包咧，以前每一個都係有個盒㗎，而家係有咩分別啊？而家咧就只係得嗰個包住包嗰張紙啊。係啊，Anson 啊，睇咗咁耐，係時候翻工咯喎，快啲攞你件衫翻工嚟㗎，自己去啦。Anson，你而家係咪食 lunch 啊？係啊，但係我而家食完啦。哦，咁跟住你會做啲咩啊？等我而家去執嘢先，然後就做埋我其他嗰啲嘢。我要 refill 啲飲筒啦，又要 refill 嗰啲飲品啦，又要整漢堡包啦，仲要炸薯條啊！哇！你都好忙噶喎。係啊我頭先又見到你執台啦，咁你又要負責個 station 裏面啲食物啦。係啊，咁除咗食物之外，你仲要做啲乜嘢㗎？使唔使洗廁所㗎？我有時啦，有時啦，同埋掃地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因為麥當勞都要好清潔㗎嘛。係咯。好啊，多謝你啊！你知唔知道以前麥當勞嘅營業時間係幾多點㗎？係朝早嘅10點至到夜晚嘅12點。時間都唔早啦，我而家放工先，我而家除翻件衫先。拜拜。拜。阿報紙檔老闆啊，係有咩幫到你啊？我咧就想買報紙，係有咩介紹啊？呢度咧就有好多唔同嘅報紙，就係可以話俾你聽唔同嘅特別新聞。係喎，大部分都係中文。誒，有一份英文報紙喎，係啊，仲有好多雜誌。係啊，你可唔可以帶我行一行呢條街啊？有啲乜嘢啊？當然可以。呢
呢度咧就展示咗以前百德新街嘅第一間麥當勞，仲有以前嘅商店。聽講咧會 show 到麥當勞出邊嗰街景，身邊有啲乜嘢鋪頭都會展示埋出嚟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哋不如睇下有啲咩得意嘢咯。好啊。原來以前嘅文具店咧好得意嘅喎，每一樣嘢都掛晒出嚟嘅喎。睇下有咩先？有紙鷂啦，有游水嘅波波啦，有水泡啦。咦 Anson 好似有你好中意嘅嘢係乜嘢？個羽毛球盒啊，上面仲有隻船仔啊。睇下第幾格？上面第二格，第二格睇下先。中間嗰個。Oh yes，帆船啊！以前嘅小朋友就係玩呢啲玩具㗎啦。下面仲有乒乓波。睇下先。誒呢啲口風琴。呢啲啊。然後下面咧就有乒乓波，仲有嗰個羽毛球嗰個波啊，係啊。但係彩色㗎啦，冇見過啲彩色。呢個鋪頭咧有眼鏡賣，仲有好多唔同嘅電器賣啊。呢度係媽咪咯，係啊，啱冇啊？係啊。我哋個月喺度㗎嘛，買啲。咦？報紙檔老闆，你上鏡喎？係啊，真係好搞笑啊！咦？又出現翻啦，跳下。我嘟嘟啊，漢堡神偷啊！
啲燈柱就。我對於你哋冇見過嗰個人。係嘛？